咁要佢話 it's live 咁就 Hello， 大家好。我哋咧其實就嚟咧12點，我哋就正式開始噶啦。咁啊，Kitty 你睇，我冇諗過今日咁襯嘅。係啦，不約而同地襯喎。咁我哋咧其實12點嘅時候啦，我哋會正式開始我哋 Leadership That Works 嘅 podcast。咁我就係主持人 Polly 啦，咁係嚟自 Centre for Leadership Studies 嘅。好，咁咧我就知道大家都好心急啦，咁啊即係好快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講下究竟 Kitty 佢哋嘅故事係啦，咁樣咁好，咁我哋差唔多噶咯喎 ，Kitty 可以開始未啊？開始係嘛？好，咁咧就我哋正式開始啦，12點，咁咧就再次同大家講情人節快樂，情人節快樂。咁咧今日係2月14號啦，咁情人節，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咧，就請到嚟自 Love Express 嘅創辦人 Kitty 潘嘉麗女士咧，成為我哋今日嘅講者。咁 Kitty，咁或者同大家都講下 hello 先。Hello， 大家好，情人節快樂。係咁咧，我哋已經見到好多心心咯喎，多謝大家俾我哋心心。咁你今日咧會好愉快咁咧度過大概30分鐘嘅時間，係頭嗰20分鐘咧，我就會盡我所能，盡去問多啲Kitty 佢嗰個成功嘅領導力嘅秘密。咁啊，仲有最尾嗰10分鐘咧，就係留翻俾大家嘅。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嘅問題想問charity business 係乜嘢啊，或者想問多啲咧Kitty 佢嗰個成功秘訣咧，咁歡迎大家隨時咧喺我哋個 live chat 嗰度咧寫個問題俾我哋。咁事不宜遲啦，咁或者咧我都即係介紹少少 Kitty 好唔好啊？咁咧Kitty 啦就係 Love Express 嘅創辦人。咁點解今日咧特別會去揀即係 Love Express 呢個愛傳遞嘅 charity 咧？因為你哋最叻就係講乜嘢啊？講愛啊嘛，明白愛，懂得愛，傳遞愛。係啦，咁其實哇一聽落去就知道係好 charity 啦。咁但係點解我哋又講係 charity business 咧？咁其實原來咧Kitty 咧喺創辦 Love Express 之前咧，佢真係一個 business leader。咁佢其實營運嗰個嘅公司啦，都統領超過3000個人嘅喎。咁但係咧過去嗰10年裏邊啦，咁我就知道咧Kitty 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唔係再有3000人幫你咯喎。咁你一開始嘅時候咧，大概有幾多人一齊同你做呢一個 Love Express 呢個使命啊？我諗係真係得3個至4個人嘅啫。係啦。咁其實你諗下，其實10年裏邊，如果由3個到4個，到今日我哋有幾多個同事一齊同你做啊？今日咧，如果淨係慈善機構咧，就有12個。哇！咁10年間裏邊由3、4個去擴展到10個、12個，但係其實12個人可以做到幾多嘅社會 impact 咧？我諗咧個數字咧，每一年 annual report 咧，我都自己驚訝嘅。即係12個同事可以做到咁多嘅服務咧，其實真係一個我自己都想唔到嘅。不如我講個數字俾大家聽好唔好啊？咁因為今日係講成功嘅例子啦。咁Kitty 點樣可以用一個 charity business 個 model 咧，由3個4個人演變12個人，去做咗啲咩嘅成績？咁我單講服務人次好唔好啊？咁其實喺過去10年裏邊咧，佢哋服務嘅人次已經超過30萬。佢哋咧個籌款數字喺大概10年前開始嘅時候咧，大概少過200萬。但係咧，我就睇晒佢10年噶啦個報告嚇。咁咧，其實佢哋啱啱最新嘅報告嘅時候咧，佢個善款數字咧已經係6倍嘅增長。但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做慈善嘅時候咧，佢嗰個成績咧唔係淨係單睇慈善嗰個即係籌款目標嘅個結果，而係應該睇下仲有幾多我哋叫做donation in kind，即係有幾多實質，可能有啲物資啊，其他嘅貢獻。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今日在座咧，我哋係喺一個灣仔一個商業嘅大廈裏邊咧，係你哋一個嘅即係 office。其實呢一個嘅 office 有幾大啊？呢度係有3400幾尺咯。但係又係一個好奇妙嘅機遇嘅。係啦。咁所以你諗下，一個慈善機構能夠喺坐落一個灣仔嘅地區去開展佢嘅服務，咁呢一個其實單靠一個慈善，
其實真係冇呢個能力。但係點解佢哋做得到咧？呢個秘密我遲啲話俾大家聽，好嘛？好，咁其實咧今日主要咧就係向Kitty 請教嘅。好係。咁因為大家都未聽過咩叫做慈善，即係 charity business 啦。咁如果喺 Love Express 個架構裏邊咧，究竟邊一部分係慈善，或者仲有乜嘢嘅形式？佢個架構係點樣樣嘅？係啊，因為咧其實 charity business 咧，我記得我開展嘅時候係喺6年前嘅。咁當其實我 Google 咧咩叫 charity business 咧，其實 Google 都冇呢個任何嘅答案俾我嘅。但係今日咧，如果你 Google 咧，你就可以揾到嘅添。咁我哋其實成個概念咧，就係因為我以前係營商啊嘛。咁我亦都知道，如果就算你做一個慈善機構，你都需要人、地方同埋物資。如果你冇呢啲嘅話咧，其實你嘅服務好有限。咁當時嘅時候咧，咁我開展嘅時候就用自己嘅資源嚟去做，但係始終你真係唔可以 long last 噶嘛。係。咁到我哋一路做嘅時候，我哋睇到，咦，其實喺而家今日嘅世代裏邊咧，其實有好多人都好想為社會服務，無論商界啦、業界啦都好想，但係佢哋可能點樣去做更加好咧？係每一個 stakeholder 都能夠有佢自己嗰個win-win 嘅 situation 嘅，因為如果我贏你唔贏，其實唔可以持續咯。咁所以我哋就喺6年前咧，我哋就開展 charity business， 又由一個NGO 啦，再有3個社企一齊去服務，而嗰個服務嘅範圍咧，都係 base on我哋 NGO 嗰3個核心服務咯。好。咁咧，其實Kitty 佢哋啦，嗰3個核心服務係乜嘢啦？咁第一咧，就係去推廣香港呢個整體社會咧，點樣去認識更多自閉症青年佢哋個狀況啦，或者佢哋嘅需要啦，佢哋嘅挑戰。咁仲有第2個服務係咩？第2個咧就係家庭啦，因為好多照顧者咧，其實佢背後亦都有好多需要協助嘅，唔係淨係自閉症嘅孩子啦。咁我哋第2個服務咧就係家庭支援計劃，就係整個家庭嘅 approach 去協助佢哋咯。而第3個服務咧，當孩子長大啦，佢哋要出嚟社會做事，佢點樣喺佢個職涯規劃裏邊幫佢哋預備咧？坊間好多機構都係幫緊呢一班孩子嘅職業規劃，但係喺個中間由佢哋喺學校學完之後點樣進個社會裏邊咧，其實呢一個亦都需要有好大嘅協助，佢哋先至能夠適應到個社會嘅。咁我哋第3個服務就係自閉症青年職涯規劃。係啦，咁咧，因為其實坊間我都知開始好多嘅慈善團體去專注於一個即係自閉症即係青年人或者兒童嘅服務啦。咁但係 Kitty 你有乜嘢咁不一樣咧？咁或者我首先訪問下你嘅 tips 先，你個人嚇。咁其實有冇人或者一啲嘅事情6年前啟發你覺得用呢個 charity business 嘅 model 咧會成功嘅？咁你可唔可以講一個事件或者一個人啟發咗你，你喺佢身上學咗啲乜嘢？我諗係10幾年前咧，我參加啲課程咧，就係叫做未來學 future business。咁當其時我都係營商緊嘅。咁當其時佢咧就有一個 point 話咗俾我聽，佢話未來嘅世代咧 AI 咧，我哋係唔可以抗拒嘅。就算你唔認識，你都一定要接受，因為好似譬如今日 AI 根本上就喺我哋成個環境裏邊。咁但係你點樣可以平衡咧？如果我哋淨係靠 AI，其實係唔平衡到。我哋點樣可以人文學兩者互相去支援咧？咁呢個社會就更加平衡，因為我哋都係講求平衡啊嘛，平衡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喺嗰個 talk 之後咧，我就覺得，咦？如果未來我真係，因為我自己不嬲都好希望做社會服務嘅，咁於是我就將個生意完全放低，我覺得要做嘅嘢一定要專注嘅，咁於是我就成立咗呢間 NGO 愛傳遞機構啦。咁我就希望可以透過現代科技啦，亦都可以透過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因為我相信無論科技幾發達都好啦，人我哋如果係人同人之間，一定要有啲緊密嘅接觸同埋緊密嘅關懷，我哋先至可以大家互相先有個好嘅溝通咯。
係啦，但係我聽到嘅即係啟發咧，可能係未來學者其實因為如果做社會服務，再用傳統 NGO 淨係靠籌款啦，你冇辦法去為別人創造利益，其實呢一個可能係有一個限制。另外一個新嘅出路就係點解唔將一啲嘅 business 佢哋都擺埋入嗰個 NGO 嘅運作裏邊？咁變咗咧，你無論得到個資源啦，或者嗰個可能性咧，會更大，係啦。咁好啦，咁我又想問下啦，咁你做咗呢10年裏邊啦，咁有冇遇到一啲人與事話嗱，如果我要做 charity business leader，千祈唔好做，唔好學嘅嘢。我諗咧，每一個都有佢嘅原因嘅。咁我覺得好緊要一樣嘢咧，如果你做 charity 嘅話咧，我覺得好重要就係你個心，你係咪真係有一個 charity 嘅心咯？然之後營商係你一個工具一個手法，呢個係好重要咯。你話唔好學咧，我又唔敢講，唔好學，只係我覺得係我哋有啲乜嘢好嘅，我哋就可以喺嗰度去吸收咯。OK， 係啦。咁我諗其實咧有咩唔好學咧，就可能嚇親係嘛。咁但係可能有啲嘢特別要留意咧。咁因為啲人會覺得啊好混淆啊，究竟你做慈善服務啊，其實你做緊生意係咪？咁所以其實你點樣喺裏邊攞一個合適嘅平衡，俾人見到你有一個慈善嘅使命。但係你個運作模式，你接納一個多樣性，一個有持續即係 result 嘅一個 business model 咧，點樣喺裏邊有一個好好嘅平衡咧？反而係要學習嘅嘢，係咪？不如咁啦，我哋講啲實戰例子先，好冇啊？咁我就即係想即係同大家分享咧，咁點解愛傳遞咧？Kitty 佢係一個得獎嘅charity leader 咧，因為佢哋運作嘅模式咧，有啲係好新穎嘅。咁我好想將佢哋咧喺2024年咧一個好好嘅 charity business 一個 collaboration 嘅case 咧，同大家分享。嗰個就係 Rosewood 一個 Blue Up Program，好嗎？咁或者係 Kitty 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個結果先？咁我哋再推翻其實呢個咁美麗嘅結果個第一步，其實係點樣可以引發呢件事出嚟，好嘛？咁我哋呢個 Rosewood Blue Up Program，我哋美麗嘅結果係乜嘢？美麗嘅結果咧就係，本來我哋個 program 係就做1年嘅啫。咁但係2025年咧，因為個成績真係好好，大家無論 Rosewood 又好啦，我哋機構又好啦，大家真係睇到個果效啊！我哋嗱美麗嘅結果咧，2024年咧就我哋有3個特殊孩子、自閉症孩子喺 Rosewood 係做緊 full time，而佢哋嘅 pay 所有嘅 benefit。都係同佢哋所有嘅員工一樣。你話呢個係咪好美麗嘅結果？我相信喺香港嚟講咧，佢哋係首批能夠去到一個5星級酒店，仲係一個全世界 number 3嘅酒店裏邊做一個全職嘅員工。呢個係真係一個，我覺得係好開心，同埋亦都令到社會人士睇到佢哋。因為自閉症嘅孩子唔單單係我哋要愛佢、接納佢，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睇到佢嘅能力，讓佢哋可以成為社會係一定嘅資源咯。好啊。咁點解我好想同阿 Kitty 特別詳細講呢一個美麗嘅故事咧？因為呢個係一個最好嘅 example，點樣 charity business 呢個 model 發揮到個效用。但我都喺想呢個時候想邀請大家俾個 like 阿 Kitty 同呢一個 Love Express 嘅 team 好唔好啊？大家俾多啲 like 阿 Kitty 先，好嘢，多謝多謝，係啦。咁咧就其實我知道一開始嘅時候咧，完全冇諗過呢個結果㗎，係咪啊？咁同我聽阿 Kitty 講咧，其實初頭諗呢一個嘅服務嘅時候咧，都要過5關斬6將嘅喎。咁喺 Rosewood 呢一個咁有名嘅，即係世界知名嘅酒店裏邊啦，梗係有佢好高嘅領導層。咁你點樣咧，可以令到佢最高嘅領導層一開始去支持呢一個嘅即係培訓計劃咁樣？嗱，首先一樣嘢咧，好重要咧，就係個負責人咯。個負責人佢真係好用心去做，佢唔係淨係單單話俾一份工作我哋啲仔，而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我哋點樣大家互相一齊去傾 co-creation，
呢一個 program。咁最開心嘅時候咧，其實咧我相信咧，佢哋係 top management 係某一啲同事咧就已經係認為啊可行喎咁。但係你點樣去令到全體千幾人都接納呢一個概念咧？就係喺過程裏邊咧，首先我哋喺深水埗咧，我哋就有個 cafe 嘅。咁個 cafe 咧就係我哋係培訓啲孩子，培訓我哋啲青年咧去進入餐飲業嘅。咁我哋就邀請咗佢哋Rosewood 最 top 嗰幾個同事，一齊嚟食一餐飯。咁食一餐飯嘅時候，佢哋真係融化，因為睇到啲年青人原來係得㗎喎，禮貌啊態度又好好喎。咁於是咧最高統領人咧就覺得呢個一定要做啦。佢唔係就咁做喎，佢要求咧，因為我哋喺Rosewood 嗰度咧，我哋就同 Brew House 一間意大利 cafe 嗰個位開始嘅。咁佢有56個同事喎，佢要求56個同事都要嚟我哋個 cafe 食一餐飯，因為講你只係知嘅啫，就係等於你明白啫。但係如果我真正體驗嘅話咧，你就會入到個心啦。咁於是56個同事咧就分段嚟食飯啦。咁佢哋就開始睇到，咦呢一班仔其實有能力嘅喎，起碼開始已經接納咗佢哋啦。仲未得喎，佢除咗之外咧，我哋仲安排咗一個咧，就係喺深水埗一啲社區嘅派發物資俾啲劏房戶。咁我哋就同佢哋 Rosewood 嘅同事啦，同我哋自閉症嘅孩子一齊 pair up，就係將一啲物資派上去劏房戶。喺個過程裏邊咧，有啲佢哋唔識得點揾地址噶嘛，竟然間我哋啲自閉症青年咧就透過 Google Map 帶佢去喎。咁係你一個咁緊密同埋大家一齊去做社會服務。嗰個大家明白，大家更加清楚啦。當佢哋返到去公司嘅時候，同其他啲同事一齊傾嘅時候，佢哋將呢個 message 話俾佢聽。咁我覺得，凡係我哋做社會服務咧，其實係要大家一齊 buy in，跟住我哋先至開展嗰個training。咁我哋啲自閉症青年就開始進入。其實我哋 program 咧3個月咧就會喺我哋嘅 cafe 裏邊去訓練。2個月咧就喺翻 Rosewood Brew Up 嗰個 Brew House 嗰度係做培訓。咁喺個培訓裏邊咧，不如我又講下先，係啦。咁咧我其實最想大家知道咧，其實 Love Express 佢乜嘢叫做社會營商咧？就係其實頭先阿 Kitty 都分享咗，佢最終一定係服務佢自閉症嘅青年，但佢哋有一個即係目標咧，係要令到佢哋唔係淨係得到服務，而係本身呢啲係好有天分嘅青年人，佢需要創造一個環境，而呢個環境係一個即係被接納嘅環境。咁一步一步令到佢哋發光，最終獨立，係咪？係啦。咁喺個過程裏邊咧，佢其實頭先講嗰個深水埗嗰個餐廳係一個社企嘅餐廳嚟嘅。咁佢哋咧其實平時嘅運作咧，佢哋有4日咧係會照常營業。咁變咗大家如果幫襯呢一個社企嘅餐廳咧，佢哋得到嘅收益最終又係會去支援翻 Love Express 呢一個嘅 NGO。咁但係因為佢哋已經融合咗，咁所以咧佢係營商之外咧，原來一個禮拜咧有另外2日係啦，有一日咧就係培訓嘅，另外有一日係社區午餐，我哋就派發一啲餐券俾劏房戶啊，咁佢哋入嚟去食飯嘅時候，咁我哋啲自閉症青年又可以服務翻佢，咁變相係一個循環咯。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想去培育青年人嘅時候咧，你就咁打正旗號慈善，其實冇一個真實嘅環境啊。如果我哋真係想我哋即係嗰個青年人Kitty 成日叫佢哋做仔啊女啊，想佢哋真係去發光，我哋要俾一個真實嘅環境佢。咁所以又可以訓練佢之餘，又服務翻深水埗嗰個居民，其實係一舉兩得。但係其實咧，頭先佢個巧妙點樣佢哋 Rosewood 最 senior 嘅同事去 buy in 咧，其實我哋都係利用咗同一個嘅
場景，係啦，係咪啊？係啊，咁所以佢哋喺訓練日裏邊咧就去食飯，咁變咗咧，其實佢哋原本嚟咧係去觀察嗰啲仔仔女女，既訓練又被觀察，係咪？係啦，係啦，咁但係佢除咗幾個 senior leaders 去巴煙之外咧，咁但係因為佢所有56個同事未必個個都認識咗，即係呢一個群體，咁所以咧當初呢啲 leaders 咧係唔俾選擇呢56個同事嘅。佢哋咧喺佢哋可能未認識嘅情況下，或者可能有冇信心點同佢哋即係接觸嘅時候咧，個 leaders 咧就已經領導力，就安排你哋每一個都有自己親身經驗，咁就透過呢一個嘅安排，就慢慢將佢哋嘅擔憂咧令開。OK， 好啦，我知道咧呢個本來係一個培訓啊嘛。咁有3個月就係喺Kitty 佢哋嗰度做啦，2個月就喺 Blue Up。不如我哋講下喺 Blue Up 裏邊咧，嗰度嘅同事又點樣去幫我哋嗰啲仔仔女女，好嗎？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因為你都知啦，我哋特殊孩子咧，如果去一個陌生嘅地方，佢哋可能未必有咁安穩嘅感受。咁我哋咧就會同Blue Up 一齊諗啦，就係我哋有個 buddy，即係每一個自閉症嘅孩子去做培訓嘅時候，就有當佢哋啲員工嘅 buddy 去同佢 pair up。咁當佢有問題嘅時候咧，咁佢知道有邊個人幫佢咯。咁我覺得其中咧，另外一樣嘢好重要，點解呢一個 program 能夠成功咧？我覺得咧就係 Rosewood 嘅酒店裏邊咧，佢讓佢嘅員工自己都有 ownership 啊。點解咧？因為我哋培訓咗嘅年青人之後咧，咁佢有vacancy 可以請嘅。咁其實咧就係佢哋所有56個員工喺個 Blue House 嘅所有員工都有可以 vote 究竟請邊個。咁變相咧就每一個同事都覺得係有 ownership， 係有我自己揀嘅。咁當佢哋我哋啲仔入到去工作嘅時候，佢哋個接納度就更加大咯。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好啊。係啊，咁所以其實喺度聽阿 Kitty 嘅分享咧，我都見到係 Rosewood 佢哋嘅 leaders 啦，佢同阿 Kitty 佢哋嘅合作好緊密。但係我會見到個領導力咧，其實一路喺度調節緊啊。當啲同事去更加去準備 ready， 去明白點樣去同我哋嘅服務群體去接觸，點樣發現佢哋嘅能力嘅時候咧，個領導層咧就俾同事有個自主權，最終去決定佢哋真係會邀請邊幾個同事，邊幾個仔仔女女啦，就成為佢哋嘅同事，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 ，leaders 咧原來個角色好重要嘅。咁好啦，我哋都差唔多時間咧，要 wrap up 咧，我哋跟手就要去開放一個 Q&A 咯，好唔好啊？咁我哋其實都講咗好耐 charity business 啦。咁啊 Kitty， 如果你要用可能大概一句去重新定義咩叫做 charity business 呢個慈善營商，你會點去定義呢件事？我諗咧就係最緊要咧就係你有慈善嘅心，你有營商嘅手法。但係營商嘅手法咧就唔係一種傳統嘅營商手法，你必須有一啲創新啦、持續啦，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好重要嘅，就係你點樣可以令到每一個人都能夠 win 嘅。因為如果每一個都能夠贏嘅時候，你就更加可以持續呢個項目一路發展落去啦。講得非常之好啊！咁因為我知道咧 NGO 都好守規矩嘅，咁但係同時間我哋點樣再開放多少少啊？睇到其實可能喺商業世界裏邊都有一啲好有用心嘅商業領袖，我哋都係可以互相去提出，令到雙方個目標咧。都可以達成之餘，可以令到我哋嘅服務群體更加發光。好啦，咁我就用一句去講下我今日有咩學咗，好唔好啊？咁咧其實咧，阿 Kitty 你講得好好啦。咁因為我教 situational leadership 咧，我哋其實就永遠就係講啦，如果一個成功嘅領導咧，要好明白佢哋嗰個嘅 performance， 佢哋嗰刻嘅需要。咁我會睇到 Blue House 呢一個 program 裏邊啦，本身佢哋嘅員工可能未有呢個知識其實自閉症青年佢哋嘅能力係點嘅，未有呢個經驗，佢哋就一路提供個知識，一路提供佢哋能夠相處嗰個嘅體驗。咁跟住咧，由呢一個知識體驗提升咗之後咧，就去
令到佢哋自自然然，佢哋嗰個嘅信心啦，佢哋嗰個 motivation 更大，所以直至到最後咧，就令到一班56個同事完全投入晒呢件事。係啊，係。咁就去揾咗3個，佢哋今日都仍然係好開心嘅，即係 team members 喺裏邊咯喎。好，咁我哋不如就開放下我哋個 Q&A， 睇下有咩問題，好唔好啊？好啊。好啦，咁我哋好多謝咧，即係Martin 啦。咁佢就話好多時大家睇咧慈善事業裏邊咧，可能就係個 focus 應該係 giving 噶嘛。咁但係做 business 咧，可能個 focus 可能就係講 sustainability 啊、strategic planning。咁其實喺你角度覺得要去平衡，即係一個 giving 啦，去平衡呢一個 sustainability 啦、strategic planning， 你覺得難唔難咧？呢一個平衡？其實初段時間係難嘅。你點樣可以將一樣嘢咧能夠大家都雙贏咧？其實呢個係真係困難嘅。不過咧，我覺得咧，如果做 charity business 好緊要咧，就係大家嘅方向一致，呢個係必須嘅。咁然之後咧，大家真係一齊去 co-creation 啊！我成日都講 co-creation and inclusion 咧，其實呢兩樣嘢係一個好重要嘅。咁然之後，我哋係不斷嘅修正，去揾到一個方法。其實喺個 charity business，我哋一路合作，唔單止Rosewood 啦，另外仲有一個我哋亦都有做湯包啦，亦都佢係一個好專業嘅廚房啦。我哋做得好開心，大家即係譬如話佢哋做翻專業。一定要專業嗰啲做翻專業咧，你先至可以又快啦，同埋出品亦都會好啦。咁佢只不過係賺少咗啫，唔係話佢冇得賺，因為佢賺嗰個位咧，其實就係裏邊嘅滿足，同埋亦都可以做到社會服務。咁我相信而家喺今日嘅世代裏邊咧，好多無論年青人又好，譬如我哋都好，我哋好希望賺嘅錢唔係淨係放喺我哋嘅袋度。部分我哋必須係真係都要有翻自己覺得嘅一個益處啦，但係原來部分我哋就真係又可以幫到社會人士喎，而呢一個合作亦都係能夠可以雙贏嘅喎。其實你話係咪好開心咧？係啦，咁不如我哋叫阿 Kitty 咧，再爆多啲秘密啊嘛。咁我知道咧，其實你哋嗰個即係 TEP 嘅 project 啦，咁你哋一年有2個嘅大節日，譬如中秋節啦，同埋新年啦，即係年糕係啦。咁不如你又分享下，你點樣可以透過賣呢一個嘅即係年糕，又同時間有自己可以有一啲嘅收入啦，同時間又服務社會，好唔好啊？係啊，呢個就正正咧，我哋就係啟動 charity business 成個概念咯，就係話唔係話有一啲人捐一啲錢俾我哋嘅，其實我哋透過一啲好品質，就係話我哋同個食物廚房啦，佢本身咧佢自己都係俾一啲香港5星級酒店啊同埋酒店嗰啲糕點嘅，咁我哋就同佢合作啦，佢就用一個比較低啲成本嘅，咁賣俾我哋。我哋買一底送一底，即係話客人你買一底糕咧，我哋亦都將個 extra 嘅錢咧，我哋亦都去買另外一底糕咧，就送俾啲基層家庭。咁變相喺成個過程裏邊係好開心。你買嘅糕嘅時候食落去，你知道唔單單淨係好美味，原來喺呢個背後嘅故事，你亦都可以幫到其他嘅人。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譬如我哋已經係4年啦，每一年咧，我哋都有少少微利添嘅，咁剩翻嗰啲錢咧就可以捐翻俾我哋嘅機構啦，就再係持續我哋呢個職涯規劃嘅項目咯。係啊，其實佢哋呢幾年咧，我都知道佢哋都送出去咧都有2000底啊、3000底啊。咁我哋諗一諗，唔單止我哋嘅即係仔仔女女受益，其實即係 Love Express 咧，佢哋都可以將呢一個愛心再擴展埋我哋基層家庭啊、老人家咁樣樣。好，咁我最後一條問題咯喎。咁因為我見到阿 Kitty，你哋有好多即係 innovative ideas。咁如果你呢度有機會咧，去即係鼓勵一啲嘅企業同你哋一齊合作嘅時候啦，咁你會鼓勵佢哋要點樣可以同你哋合作得更好咧？點樣更啟發個創意咧？我諗最主要咧就係大家真係有個開放嘅心啊！我諗好多大嘅企業，其實而家好多企業都要做 CSR program 啊，甚至乎要係環保啊咁。咁我覺得係大家開放嘅心，
大家一齊喺嗰個目標裏邊，然之後大家 co-creation。因為我好深信今日嘅社會裏邊咧，我哋要有 collaboration and collaboration 啦、co-creation 啦，同埋inclusion，即係呢三樣嘢，我諗好多企業都係講緊呢三樣嘢。但係我哋點樣係真真正正落實，能夠真係做到呢三樣嘢咧？係需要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同埋大家真係放開個心嚟去向住同一個目標進發。我覺得呢個未來香港或者世界一定係走去更大嘅 charity business 嘅概念嘅。好，咁呢個係我自己臨尾再加嘅題目俾阿 Kitty 咁樣樣。咁我知道阿 Kitty 咧喺做慈善之前，佢就即係去營商啦。咁你覺得呢一個營商經驗幫唔幫到你點樣去即係實踐 charity business 啊？哇，絕對啊！如果我冇過去呢20幾30年嘅營商經驗咧，我諗我今日去做一個 charity business 咧，我係諗唔到呢一個位嘅，因為我以前咧就係做製造業啦，就喺中國大陸係開廠嘅。咁你知啦，做工廠其實係乜都冇嘅，由 R&D 啊、production 啊、marketing 啊，好多嘢都要一齊去，都要去做。咁正正就係因為呢個訓練同埋呢個經驗，讓我喺呢個 charity 裏邊咧，我就可以用一啲唔同嘅營商嘅手法，但係好重要就係我要自己 check in 我嘅心咯。即係我個心係咪真係要做到呢樣嘢？因為如果你嘅心係正嘅，好多樣嘢咧，喺今日你同我講咧，其實每一樣嘢我覺得好多係 amazing，同埋你冇諗過佢哋會同我哋一齊同行。我覺得呢一個係最美麗嘅一個圖畫咯。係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臨尾啦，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 Kitty 你有冇啲嘅鼓勵説話俾其他可能 NGO 嘅同行啊，或者佢哋未必有你過去嘅營商經驗，你又有咩鼓勵俾佢哋啊？我又唔敢講鼓勵，因為始終我喺慈善事業裏邊都係唔係話好似佢哋咁有經驗，但係我真係覺得其實大家都 win-win 嘅。其實我覺得今日咧就係真係要大家通力合作，大家互補咯。我哋能夠互補，放低我哋自己本身既定嘅諗法，其實你就可以創造一啲更美好同埋更創新嘅機會。好，咁我哋其實時間都差唔多咯喎，咁我咧就加少少一句咧，咁因為我自己都有做慈善嘅，咁我就會即係分享咧就係其實其他 NGO 機構咧，如果你想有一個創新嘅服務，但係點樣可以有更多嘅 sustainability 咧？我諗阿 Kitty 可能都歡迎你哋去聯繫佢，咁可能咧互相去學習。咁可能再揾到更多新嘅方法去服務更多香港嘅大眾，好嗎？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就多謝晒大家嘅捧場 ，Thank you，拜拜。情人節快樂！情人節快樂，Thank you。哇，好快喎！